Hello，又係煮飯時間啦噃，大家開工未呢？早2日買咗幾塊荷葉，不如今晚搞搞新意思，嚟一個荷葉蒸雞啦！呢味餸好味得嚟，唔使煮飯都食到飽啊！喂，點樣一個餸可以食到飽啊？如果你想知點解嘅話呢，記得唔好行開，花幾分鐘時間睇埋我今日條片，你就會知道答案㗎啦。要做一條視頻出嚟啊，一啲都唔容易㗎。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，記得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啊！仲有撳埋個鐘仔，當有新片上架嘅時候，就會即時通知大家㗎啦。嗱，買返嚟嘅乾荷葉呢，就帶有濃烈嘅草青味，同埋缺乏韌性，加上又污糟邋遢，唔可以就咁用㗎。所以第一件事呢，就要將塊荷葉飛水。先預備1鍋嘅清水，再加入大概1茶匙鹽，然後加入荷葉飛水，用凍水開始飛水，水滾計熄火，焗大概5分鐘。荷葉飛水之後，沖洗乾淨，瀝乾水就可以備用㗎喇。嗱，今次塊荷葉都幾大塊，我會一開為二，咁包咗上嚟，味道會更加濃香清新，同埋冇咁易穿啊嘛。另外，我今次嘅荷葉蒸雞會加入適量嘅糯米飯墊底，咁蒸出嚟嘅雞汁流落啲糯米飯度啊，好正噶。另外，糯米係唔可以就咁加水煮嘅。因為咁樣煮出嚟嘅糯米飯就會韌韌地唔好食噶啦，一定要先用清水浸泡佢最少2個鐘頭。到處理雞啦，我今次呢就會用1隻嘅急凍雞髀，我1個人份量嘅啫。咁而家先用鉸剪起咗塊雞扒出嚟先啦，然後再將塊雞扒切成雞件啦。我建議大家呢就唔好切得太大嚿，醃嘅時候會更加入味㗎。就係咁樣啦。最後將雞件調味，先加入1茶匙生粉、半茶匙糖、1/4茶匙鹽、大概半茶匙胡椒粉、大概1湯匙蠔油，跟住撈撈佢啦。最後加入大概半茶匙麻油，咁就 OK 㗎喇。擺埋一邊，醃半個鐘頭啦。咁浸泡完嘅糯米呢，就可以直接用電飯煲煮㗎喇。先加入糯米，然後再加入適量嘅水啦。至於米同水嘅比例，大概係1份米對0.8份嘅水。我今次就會用浸過冬菇嘅水嚟到煮糯米飯，咁出嚟嘅味道啊更加正添啦。咁今次嘅荷葉蒸雞呢，當然唔係淨係得荷葉同雞咁單調啦。而家就等我加入埋其他嘅配料啦，加入適量嘅薑絲、冬菇、雲耳、鮮蟲草花、同埋半條臘腸切片啦，跟住就撈撈佢啦，咁就搞掂晒㗎啦。好啦，所有工序都處理好晒，終於可以預備個荷葉包啦。先鋪好早前處理好嘅2塊荷葉啦，加入混和好嘅雞肉同埋配料，再加入1層嘅糯米飯，蓋好個荷葉包啦。
嗱，用熒光幕上嘅方法將整個荷葉包反轉，咁而家啲糯米飯就會墊咗一個底部嘅啦，係咪好妥當呢？水滾計，大火蒸20分鐘，咁20分鐘之後，我哋返嚟再傾過。哇！一個平靚正又咁有睇頭嘅荷葉蒸雞，3兩下手勢就搞掂啦。咁你話屋企煮有咩唔好呢？出街食啊，每人2嚿到嘅咋。想夾多嚿試真啲，你眼望我眼都唔知夾唔夾好。大家有冇咁嘅經驗呢？我今日嘅分享到喺呢度，又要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。至於詳細嘅食材分量，可以參考我視頻裏邊嘅內容部分，就有相關嘅中英文食譜㗎啦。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視頻分享出去。可以嘅話，請支持下片尾嘅廣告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